式嗰個。肉式係啦，肉式嘅位置，全部解。成隻腳，包括埋咧膝頭哥、小腿，有陣時啲人好容易腳眼扭親，其實都係個問題都喺呢度，都係喺呢度，得唔得？咁呢度咧就係一條斜線喺個髖骨個邊嗰度。咁樣斜。係啦，咁即係其實就由上面呢一點嗰個叫做唔知乜鬼肌咧，即係由嗰度咧就一路落到個其實去到個屁眼，落到咁底嘅，得唔得？落到個屁眼嘅。咁通常我哋做咧就係做5點，屁股底。係啦，5點，1、2、3、4、5，其實就冇 fix，唔係 fix 點嚟嘅。啊，總言之就總言之就 whole line。We usually 咧就treat it as 5 points. Each point just like the other points. 3, 8. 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試下呢個啦。咁點樣揾呢個位咧？咁啊，咁啊有嗰個嗱，未教你個呢個數呢個啲 number 係點樣咧？呢個係1。對嗰啲對 head 啊，我哋嗰啲 head number 1 number 2 number 3 number 4 number 5 number 6。我兜個圈。Usually we are using the point number 1 and the number 6. The most usually we will use these two. OK。咁咧就係將呢個咧扣咗呢度，咁咪有個6號頭咯，係咪？咁我哋想做邊度先？知唔知我哋想做邊度先？就係做呢個髖骨旁邊呢條筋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咁咧就將呢個6號頭細力咧插入啲肉度，細力 ，OK。跟住咧就打橫拍落嚿骨度，咁啊拍到個骨啦，即係咁樣度。即係自己喐個屁股。唔係，將呢個手慢慢將呢個6號頭咧。黐埋嚿骨度。黐埋嚿骨度。好啦，咁我哋要做嘅就係骨嘅旁邊呢條斜線啊嘛。咁所以咧黐咗埋嚟，然後跟住咧兩個手就好似人哋刨木咁樣，將呢粒6號頭咧再少少插入少少，得唔得？插入少少，然後跟住就刨啦。咁又係3個8，得唔得？咁你通常第一點冇咁痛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第一點其實係腳眼，即係調翻轉啦。越高其實就係下邊，越低其實係上邊。咁我哋通常咧就多數係膝頭哥有嘢嘅，咁所以咧就去到第3點。但係先講第一點先啦。第一點就咁做啦，3個8。好啦，去到第2點點咧就落少少，又係撞翻佢埋嚟個骨度，然後又刨。好啦，第3點又係撞翻個骨度，又刨。第4點又係撞翻個骨度又刨，第5點又係撞翻個骨度又刨，得唔得？明唔明解？每一點，因為嗰個位咧你唔知究竟喺邊度，所以最好就用呢啲嘢咧黐埋個骨度，然後去整咧就啱位㗎啦。好啦。